我哋開始咯，開始咯，係嘛？火雞姐好高興今日見到你啦，終於都。你可能要大聲啲，我冇攞乜。今日終於見到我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嘛？今日咧，我哋玩新嘢啊！咁咧就啱啱我哋見完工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傾咗1個鐘啦，係嘛？多咗少少好似。係啊。係咪1個鐘？我冇睇時間，覺得好快，好似5分鐘咁。覺得好快咁樣嗱。呢個新朋友仔咧，今日做咩特意同佢傾下偈咧？我哋好似嗱，如果你哋有睇開我哋啲片咧，我係咁多年好似冇即時揾一個朋友咧，係即刻見工，跟住就即刻訪問，應該係咁樣嘅。係。好似都冇。點解今日會想做呢一樣嘢？因為你驚，我好中意睇人驚。克服恐懼。其實好多朋友咧好驚咧，就係即係去拍片啊成啊咁啊，咁你驚啊，你驚好中意睇到你過癮啊，你驚，所以要同你傾下偈啦。咁唔係嘅，咁我希望咧俾啲最真實嘅俾大家去睇啦嚇。咁呢個新朋友仔啦，先介紹先啦。咁咧改佢嘅名叫咩好咧？等我嚟講先。琴日咧就我哋18號就 baby 啦，18歲嘅 baby，呢個都係好年青，我大好多嘅又嚇，都中女，即係都中女，中女，咁啊叫佢咩好啦？咩好啊？你想 P 小姐。 P 小姐OK，P 小姐 OK 好 P 小姐，咁啊今日嚟見工係嘛？係。咁啊見成點咧？感覺如何咧？我想問下你之前做唔講之前做嗰啲啊？你之前做嗰啲都比較冷門啲，係冷門啲嘅。真係好冷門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唔講住幾冷門嘅啫，有興趣都係銷售，但係好冷門。係好冷門，好冷門，即係見到嗰啲嘢都好特別。有陣時咧，同你哋傾偈咧，我都覺得好開心。咁當然啦，我呢幾年真係拍咗片，其實見到好多朋友啦，其實個個咧嗰個經歷啦，或者係接觸嘅嘢，其實都唔同，都幾得意嘅。我覺得嚇，呢啲都係我自己即係好 enjoy 同你哋傾偈嘅嘢嚇。咁最主要係你睇咗幾耐而的起心肝去打呢個電話俾我咧？其實就係見工咧，上個月嘅事，我就有一次 YouTube 就無意之中就發現咗火雞姐嘅 channel 啦，咁就睇咗2-3日，都睇咗起碼我諗有60-70套，即係個 video 啦。60-70套。有，因為了解下地產係一個咩嘅追劇咁追你都唔係第一個嚟，嗰度唔知幾多，係好似我都唔知幾多，係有過百400幾條線嘅，可以再睇晒，要多少少時間。唔使啦，而家睇真人啦，滿足咗你。我都仲想睇 YouTube， 係睇真人簡單啲係嘛？係啦，咁就開始對地產嘅即係有一個好正面，我覺得係你好真實咁樣 share 地產每日嘅生活啦，係啊，同埋係都冇一個 YouTube 係而家係有，即係冇一個 YouTuber 係會好似火雞姐嚟咁 share 嗰啲地產嘅日記啊嘅生活咯。咁我就睇咗幾日，跟住都好想試下，但係都會諗下又好似又驚冇單點算咧咁樣啦，我又未做過喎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就首先就諗去不如去讀下書先啦，係啦，讀下書咁就上網揾咗個課程啦，跟住去考試啦，係啦，我就好快，我覺得考到就試下做啦咁樣，係啦，都唔知考唔考到㗎嘛。咁其實咧佢就自己去考完試㗎啦，咁依家都係等緊放榜啦咁樣嚇。咁睇咗我哋個追蹤咗 YouTube 啦，同埋 Facebook 你都有追蹤係嘛？係啊，有 Facebook。有陣時阿寶寫下我啦，有陣時我寫下啦嚇。咁咧就多謝大家支持先啦。咁我希望其實我自己個方向咧，差期都係。其實你哋有排或者係做過或者未做過咧，都可以俾電話我啦。
咁我睇下即係大家去點樣去夾啦啲嘢係嘛？咁啊都唔使驚啦係嘛？見到我都冇咩特別啦。好興奮，好興奮，係啊，係啊，因為即係睇開 YouTube 真係見到真人，係嘛？係啦，同埋係我好似精子咁樣爬出嚟。好真實咯，即係你講嘅嘢係唔會話去即係吹水啊，吹到好勁啦，你翻幾百萬咁樣嗰啲。咁真係有幾百萬啊，過千都有嘅，都有嘅。咁當然啦，唔係話即係個個都係呢啲收入啦。咁基本你話過百五呢啲係唔係今時今日嘅過百萬咧？你成日嗰啲以為今時今日先過百萬咧，唔係，即係十幾年前嗰陣時都係有人係揾緊過百萬嚇咁咯。係咪？依家仲驚唔驚？而家傾下偈。而家唔驚啦，克服咗。克服咗驚咧，我特登攞隻鴨嘴，你驚要攆住佢知唔知啊？好驚啊咁樣嚇，咁我哋都會遮樣啦，係嘛？咁有陣時啲朋友啊，有陣時點解會遮樣啊？啲新同事咁我都唔想俾啲同事即係一下子太大個壓力啦，或者因為即係每樣嘢都可以慢慢去克服去做。咁我以前好似我有啲同事都唔拍片嘅，而家都大部分都有拍片啦，或者大家個形形色色其實都係有啲唔同啦。咁當然咧就因人而異啦，個個嘅手型都係有啲唔同噶嘛，係咪？咁咧就咁同我傾下唔擔心啦。咁係咪了解多咗咧？對於了解多咗做地產嘅日常啦，或者會面對一啲有咩客戶啊，同埋即係自己都可能有啲嘢係有啲方即係迷思，咁同你傾完之後咧，咁就會比較清晰咯。咁啊當然啦，講就同你真係落場砌單或者真係落場做咧，其實就未必即係未必話一樣啊，因為我哋每一次對嘅客啊，或者每一單 case 咧，其實都係有啲唔同咁咯，係嘛？咁有冇咩同大家講？唔使驚啊！我覺得可以放膽嚟見下火雞姐去試下，冇呃你啊嘛，係嘛？冇都係戴眼鏡咁樣，好真實，好真實嘛！我哋冇美圖秀秀，你頭先話唔係美圖，係你哋拍片好中意美圖秀秀，美圖秀秀咧，好中意自然就自然啦嚇。認到個樣，完全係嗰個樣嚟嘅。完全係嗰個樣係咪？OK，咁啊得啊 OK，即係冇呃你嘅假嘅，唔係假嘢嚟嘅 OK。咁我希望咧，即係大家新入行嘅自己真係勤奮啲啦，去學啦，克服好多嘅自己個心魔又好啦，或者係鍛鍊下自己好多嘢嚇。咁呢行咧係真係要時間浸啦，亦都需要練好多嘢，即係內外都係要嘅嚇。除咗你嗰個技巧啦、專業啦。同埋打你嗰個意志啦，打你個心啊，都係需要嘅嚇。咁我反而咧就咁我都做咗咁耐啦，即係我都會注重咧，大家係業績係一個問題，業績老細一定要睇業績啦，係咪先？我都會睇業績啦，係咪業績一個問題？過程我都要睇啦，因為我哋係最貼地哋㗎嘛，係咪？咁另外咧，我亦都好注重大家嗰個，即係我會覺得心靈嗰個健康，心靈健康，即係你會唔會太大壓力啊？或者你會唔會發生啲咩事啊？或者咁其實我都會 take care 呢一樣嘢，因為其實我曾經以前咧我都會喎，其實我自己都唔知喎，原來。哇！我會好逼迫啊，或者哇會唔會俾到自己太大壓力咧？定係點樣咧？因為我哋係唔會冇啊嘛，即係唔接受唔到冇啊嘛，你明唔明？咁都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嘅嚇。咁當我睇到嗰陣時咧，咁我就會再同大家去了解去傾咯。咁我希望就係即係你揾到錢、掙到錢，又身體又好，咁先至 OK 啦，係咪？咁你做呢行又幫到客，咁亦都幫到你自己嘅收入，係咯嚇。咁而且客人亦都可以做到朋友咁樣咯，種咯，慢慢種咯，啲嘢係可以種出來，同埋都唔需要擔心。你之前話擔心開唔到單係咪？
即係冇咁快開唔到單。我覺得即係你 YouTube 講係跟你嘅方法去做。哦，係啊，係。你哋真係即係俾信心自己。係啊，你第一一定要俾信心自己啦。你亦都唔需要擔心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哋會教你去點樣揾客啦。咁你到傾單嗰陣時，或者係個人，我要睇下咩情況咯。即係如果你吸收得快咧，我之前都同你哋講，你可以做一個影印機啊。你真係好似吸收得快，其實你可以自己去處理嘅。我哋喺側跟綁住你得嘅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咁直情我哋去幫你啲經理帶住你一齊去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所以就要個人啦，個人而定啦。咁同埋最快開單嗰啲，其實都係白紙嚟嘅，就1個星期啦，咁我哋講咗，都係現有嗰啲同事咁樣咯。咁你話最驚拍片啊或者成，咁我都同你講，其實我好低調啊，點解係咪？我認真㗎，唉，真係咁啊！真係時代變啦，咁我哋需要去變啦，係咪？咁啊，真係咁啊所以咧就大家會見呢個鏡頭前見到我，係咪？咁啊唔使擔心啦，係嘛？咁我哋一一去幫你去逐一帶領你去行啦，咁樣咯。未考試嘅咁就過嚟，咁我哋咧就免費嘅堂會俾大家啦。OK，咁如果考咗試嘅，咁咪攞咗牌，中意攞咗牌入嚟又得。其實我講嚟講去就係牌與唔牌唔係重點咯。咁你想知係點樣或者點樣 run 成件事，咁你可以俾電話我哋再約個時間咯，係嘛？我得翻4個位喎，5個位4個位，依家得翻3個位。哦，新鋪3個，但係你話之後上嚟都仲可以試下㗎。係啊，咁我哋要睇下第二間分行咯。我而家着重就係我哋而家嚟緊有間新鋪嘛，係啦。咁啊5個，好啦，請你啦，係嘛？多謝。OK，係啦，機會咧咁啊，一定會俾大家啦。希望大家真係努力一齊去行啦，好嘛 ？OK，勾手指咩嚇？加油加油！我手指咩見過勾手指咩第一次係嘛？打個印打嘢啫。OK，點啊？唔使擔心啦，輕鬆啦嚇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